各位海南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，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。首先咧，衷心感謝海南各位鄉親朋友過去一直以嚟對我工作嘅支持。今次嘅選舉咧十分之激烈，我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㗎。請各位海南嘅鄉親記得12月7號全家總動員撐我楊永傑競逐連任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哋海省國府楊永傑積極支持離棄行，熱點服務離棄，表演五馬公路，奪累積的大家點來更支持。我海省全力支持楊永傑，我懇請大家如12月7號踴躍投票，全力支持現屏幕有德這個楊永傑，肯拼搏有實績。